好多人問我咧，喺英國買唔買到呢一隻嘅止咳化痰藥？我係湯醫生，英國註冊嘅家庭醫生，咁我就幫大家做咗少少 research 嘅。Flumaxil 裡面嘅成分咧係 N-acetylcysteine，咁喺英國咧呢隻藥咧其實係一隻非註冊嘅藥物嚟嘅喎。咁喺英國我真係見過喺醫院嘅專科醫生咧開俾啲有慢性肺病嘅病人嘅。咁原來呢隻藥物咧唔係淨係喺香港唔使處方咧就可以喺藥房度買到噶啦。例如啦，喺歐洲嘅意大利啊、挪威啊、德國啊、奧地利同埋亞洲嘅新加坡啊、南非啊都可以唔需要處方買得到嘅。咁喺英國咧就真係有啲慢性肺病嘅病人咧先會處方咁樣開到俾你嘅，唔會普通嘅傷風咳啊、感冒啊咁樣會開俾你食嘅。但係咧我就幫大家揾到咧呢隻 N-acetylcysteine 即係 Flumaxil 嘅成分，其實咧係一隻可以買到嘅 supplement，即係一啲補充劑嚟嘅。咁呢隻補充劑咧係有一啲 health shops 啊或者上網咧都可以買到嘅喎。咁我哋去翻我哋本來嘅問題，喺英國買唔買到呢隻化痰藥咧？答案咧就係雖然佢冇粉裝嘅藥物買到，但係呢隻藥物嘅成分咧係可以一隻補充劑 supplement 藥丸咁樣買嘅。咁希望呢條片咧都幫大家解答到呢個問題啦。